歡迎收睇中山豪華頻道。我哋而家嚟到奇觀悅來嘅，咁臨近我哋好多香港朋友仔過嚟考察我哋一個中山嘅屋苑嘅。咁我呢度屬於石岐區嘅核心地段嘅一個奇觀悅來啦，都好受我哋香港街坊嘅一個追捧嘅。咁依家我所企就嘅位置係我哋嘅一棟嘅2樓單位啦。咁依家介紹嘅係一個02單位。咁呢個係2梯3房嘅佈局。咁我依家再介紹嘅係123平方嘅6房，一個非常之實用嘅一個走廊啦。呢個空間都係俾到我哋呢個戶可以使用嘅。咁呢個係我哋一個書房通道啦。一入到我都係非常之飛利浦嘅一個膠標非常之防火防盜，非常之實用嘅，而且係4合1嘅一個密碼指紋鎖嘅。有大貓眼嘅然後咧，我哋呢個智能家居系統係有一個美的嘅高端品牌叫科慕，都係好靚仔嘅，全部都係智能語音控制俾你嘅非常之實用，而且係語音嘅喎如果係你享受科技大嘅方便嘛，依家中國都係喺家居方面嘅話都係進步好大。咁一入到我哋嘅話，可以見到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開間啦。咁我哋呢度係一個橫廳嘅佈局。咁橫廳嘅佈局咧係帶來咧非常之實用嘅一個餐客廳。俾人嘅感覺係非常之實用。呢個都係一個南北對落雙陽台嘅佈局啦。123嘅一個建築面積實用去到150啦。實用去到接近嘅係實用120對面係望住我哋一個遠景嘅佈局呢個單位咧，佢總共係550伙嘅佈局佢嘅每一戶嘅啦都係開發商非常之用心打造嘅睇翻呢度係我哋一個廚房嘅佈局，佢做咗一個中西式嘅一個方式。呢度放咗個中島台，可以做一個西餐咧，都唔錯嘅。呢個係一個星盤放咗一個雙星盤嘅。呢個係都係有一個湖水嘅水喉都俾到你嘅西門子一個電器。然後咧，佢呢個係一個科目嘅3件套啦全部都係膠標都俾到你嘅。呢個係我哋喺個放雙開門冰箱嘅位置都好大下喎，因為我係1.81米嘅身高，我2隻手相當於我嘅身高嘅一個距離嘛，都可以去到1.8米。佢都係做咗一個暖霸嘅冷暖霸都做好咗俾你嘅公牛嘅冷暖霸然後咧，佢呢個係一個推拉門嘅不過依家冇裝到如果係到時要交標，佢會做好俾你嘅。好，睇埋我哋呢個係餐廳，呢個餐廳位置都可以放一個6到8人位嘅非常之開揚一家幾口坐喺度得嘅。呢度係我哋一個裝修嘅一個示範交標啦。呢度佢嘅一個都寫得好清楚睇睇佢一個開發商係非常之用心，將呢個嘢都係展現俾你瓷磚嘅面層再睇翻我哋呢個陽台，我哋呢個係屬於純正南嘅單位佈局我望向係我哋出邊嘅一個景觀嘅。呢個陽台都係好開揚嘅，大概都可以睇到差唔多有6平方嘅使用空間講得難聽啲嘅話，我哋喺度開台打麻將或者係燒烤都冇問題嘅然後咧，我哋就睇翻個休息區啦呢度係我哋嘅一個其中一間睡房啦。呢度係可以放一個2米乘2米嘅床，可以做到3.6床位嘅。呢個飄窗位都做好俾你噶啦。呢度可以做一個80公分嘅一個衣櫃呢個位置呢個都可以放一個100寸嘅電視都可以放喺度。呢間房就睇完啦。我再睇翻我哋呢個第二個睡房啦。呢個睡房係一個套間嘅一個使用啦。然後咧，你睇睇佢洗手間都有嘅喎。所以呢間房係俾嘅空間咧，其實你可以擺一個客房咯，或者係我哋嘅一個工作室都可以㗎，因為佢有個自帶一個套間嘅再入到係我呢個客廁。呢個客廁嘅話，你睇睇佢個設計都做咗好多好實用嘅一個空間，開發商都展示翻俾你㗎。佢用嘅係個科樂嘅一個牌子嘅一個浴具，然後咧嗰邊都做咗個鏡櫃嘅擺設。呢個係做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使用空間啦。就再睇埋我哋呢一間房啦。呢間房咧都係朝北向嘅，然後咧佢都係非常之實用嘅一個空間，大概都有成10個方左右，然後咧都可以放到一個1.8米嘅床嘅，可以做到3.6床位嘅。再睇翻我呢個主陽房啦。呢個主陽房都係帶咗一個大套間嘅，大套間咧都係做咗個乾濕嘅一個空間嘅。我呢個套間咧可以放一個 king size 嘅大床都冇所謂嘅，而且呢度出邊嘅景觀視野都係做得唔錯嘅，而且佢呢個層高都有3.15米，都屬於一個豪宅標配，而且佢
佢呢個寬盤機都係裝好咗俾你㗎啦。咁呢個單位再睇翻我哋前面未介紹嘅嗰間房嘅，咁呢個倉儲空間123平方，實用去到150，而且佢可以做到6間房一個配置俾到你，仲有3個洗手間，哇！真係大到不得了。呢度係另外一間客房啦，呢間房咧就係俾你可以做一個使用嘅，你可以做睡房又得。俾小朋友玩嘅又得，又做一個保姆房又得，或者係做一個創業空間。呢度一個位置咧，其實都係一間房嘅，咁佢而家將佢打通晒，咁變成咗我哋一個空間嘅，就顯得我呢個客廳非常之闊落同開揚嘅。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其實都可以講得好清楚。再睇翻我呢個雙佢做嘅一個面測展示俾到大家嘅。咁呢個單位依家在售嘅價錢咧，同四代住宅咧就係稍微冇咁高嘅，因為依家四代住宅要親都係2萬蚊嘅一個單價。咁呢個單價大概16000起到19000左右都有交易嘅。咁首期只需15%就可以成交啦。而且我呢個配置咧，佢樓下就有中港直通巴士站嘅，隔離就有天虹商超嘅。咁呢個企嘅位置係東區、石岐、南區嘅一個3個地段交界地方，隔離就係我哋嘅博愛路嘅。博愛路係連接我哋中山嘅主幹道嘅，四通八達，去邊度都方便嘅，而且樓下都有直通巴士，而且仲有公車站，所以嘅話1蚊雞可以去到中山各大地方嘅。咁呢個單位就介紹完啦，如果你有興趣可以考察嘅，嗱，先揾3年啦。